間店喺我心目中真係早茶界嘅正土啊！可能而家廣州唔超過5間店做呢樣嘢啦。呢個腸粉唔好過附近某街某落啊！我哋呢個真係拳頭咁大嘅牛肉球啊，油脂感一定係爆炸級別嘅，都 hold 唔住呢一個畫面咯。拳頭嚟比一比佢個 size， 好食過牛扒我感覺，又係經典嘅稠皮槍面布腸粉。埋啦各位，今日又報過一間私家早茶。今日去過呢間咧，除咗平靚正之外，佢哋嘅點心仲係超級有特色嘅，老廣含量十分高。我哋埋位早酒文化呢度都有啊！呢種畫面真係好有食慾啊！得唔得閒啊？同我推薦下。聽講你哋即係好多都係手工嘢，唔係預製嘅。有冇咩特別好食嘅？唔想食預製菜啦，即係有咩特色啲嘅？蝦角餃啊，係咪有個？蝦皮角。哦，蝦皮角。講個牛肉餅先，聽講牛肉餅好多人點。聽講你哋都有做嗰個菊花燒賣㗎？有。菊花燒賣、牛肉燒賣、燒賣王啊！今日做蒸雲吞得唔得咧？唔敢推薦。牛肉，咁必須牛肉，必須牛肉。聽阿姨推薦，阿姨係我見過最實誠嘅一個阿姨。下次都揾你落單。哇！呢種開放式嘅明檔真係好有童年回憶啊！真係手工嘢喎，呢間純手工製作。真唔係話好似人哋嗰啲攞翻嚟好似啲加熱咁啊嘛，全部都自己產嘅。哦。如果係我哋啲客細個，好似我哋叉燒都係自己攞豬肉翻嚟。哦。你個廚房都係半透明開放，就好有信心啦。呢間店喺我心目中真係早茶界嘅正土啊！呢種蝦皮角我喺廣州真係第一次聽、第一次見、第一次食。睇住佢標準嘅60×60鐵盤啊，抽2大抽，呢個腸粉份量真係超級大。就係標準嗰種老式茶樓先做得出嚟嘅味道，佢腸粉嘅薄，跟住肉嘅滑同埋油嘅香都係好流離盡致，同埋佢哋個豉油呢係紅糖會偏多少少，所以食落去呢係偏甜少少，但係就係嗰種最經典嘅老式茶樓味道啊！我相信冇任何腸粉店呢整呢個牛肉腸整到好似牛排咁啊！陳皮牛肉球嘅打開感啊，而且佢呢個唔會話揦到呢任何牛肉感覺都冇，一滑到底嗰種唔會，佢係有咬感。有牛肉嗰種 feel 㗎，食咗呢個之後呢，我都開始期待佢啲牛肉類點心啊！真正嘅牛扒選手啊，你睇，好似我塊面咁大喎，試下。香口嘅陳皮牛肉球啊，佢呢個牛肉同埋嗰個粉嘅比例真係啱啱好，好啱 key 啊！嗰個煎出嚟呢，真係好甘香啊，同埋嗰啲馬蹄粒啊，同埋佢嗰啲芫茜啊，真係好香！哇，呢個真係好好食啊！我喺廣州呢，就未見過呢樣嘢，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啊？應該係番禺嘅一啲當地特色。佢就係嗰種手工切肉。如果你中意食嗰啲肉餅類嘅產品呢，你肯定絕對中意食呢個。呢個口感呢，佢就係好複合嘅。佢裡面呢係有大量嗰啲菌菇、冬菇啊，同埋嗰啲都係好大粒嘅，所以咬落個嘴呢，好有爆汁爆涼嘅 feel 啊！菊花燒賣啊，呢個真係算番禺當地嘅特色。你睇嗰種紙皮感好薄啊，試下。呢個食落去呢，甜味唔夠，冇之前我食過嗰種菊花燒賣咁甜。佢呢個呢，食落去反而就似普通嘅燒賣切肉嗰種，唔係唔好食，只係相對普通。但係佢呢個尾位呢，凍咗係一定會硬嘅，所以呢樣嘢一定要趁熱食。你睇下呢個牛肉燒賣，好似嗰啲京葱類嘅產品咁啊！試下。我一開始以為上邊嗰個係蒜嚟嘅，結果係薑葱嚟嘅。佢有一種薑葱雞嘅嗰種另類感，但係多咗一絲牛嘅肉香味，同埋呢個份量真係好紮實。唔知我影嗰時咧，大家驚唔驚到呢個牛肉球嘅巨大？我覺得東北佬嚟咧，可能見到都係震驚。啱啱嗰個牛肉燒賣咧，都係同一個特點，就係好香啊！但係佢哋嘅牛香咧，唔會俾佢啲馬蹄芫茜味蓋括。哇，都係新鮮嘢呢個。牛係最平嘅補品啊！嚟呢度食牛肉真係好抵食。哇，夾起身好重啊！我只能攞拳頭嚟比一比佢個 size 有幾大啊！佢有個缺點就唔係生煎嘅，應該係蒸熟過之後再煎。佢唔係話煎完之後咧斬翻啲水辣熟佢嗰種，裡面都係有大量嘅冬菇、雲耳、馬蹄、韭菜，哇入嘴係有汁嘅，有汁水出嚟，真係唔係嗰啲 cheap 嘢，真係唔係嗰啲預製菜天下嗰啲早茶。你睇下佢裡面嗰啲肉，哇好新鮮，而且又多汁多肉啊！唔誇張我講啊，一個男人好似我咁，你呢度食3隻餃子都絕對飽啊！呢個份量真係超級感人。呢個煎餃先15蚊，我差啲以為我睇錯，呢個 size 嘅煎餃先15蚊，哇真係平到暈啊！呢間真係早茶界下山的神，132啊！哇咁抵食真係好抵食，呢個起碼係4個人嘅份量。